星期一開咪。陪你返工放工。歡迎大家收聽星期一開咪啊！今日咧，我 Michael 咧就同大家去講下一樣嘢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每一個人都可能曾經遇過嘅，但又未必好願意咁樣去正面咁面對嘅噃。呢個係乜嘢咧？就係失敗啦。我諗大家聽到失敗都唔係好想聽，係咪？唉，我人生真係失敗啦！我今次就真係好失敗啦。但不過咁，我哋可以咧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咧，就係點樣同失敗咧可以一齊共處，同佢一齊行啊！最近咧我就睇翻啦，可能早前係蜘蛛俠呢套電影啦，新嘅就上演啦。咁我又喺 Netflix 咧又見到咧，真係好多蜘蛛俠嘅電影噶喎，即係佢唔上演我都唔知，原來有咁多過去拍過嘅一啲嘅蜘蛛俠嘅電影。蜘蛛俠都係我好中意睇嘅電影啊。除咗呢個咧，就仲有超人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尤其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我特別喜歡嘅。咁當然啦，點解咁中意咁吸引我嘅地方，就真係因為佢哋有超能力啦，又可以飛啦，可以喺啲高樓大廈喺個城市裏邊咧，穿梭又唔會撞噶喎。OK， 咁同埋咧就係又可以咧好快由呢個地方去到另一個地方，呢一種感覺咧，其實就好似一種好自由啦，自由自在啊，又唔受任何嘅限制，又唔會俾環境去阻礙啊、綁住啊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需要咧因為恐懼而停低啊，因為佢係超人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咧，當我哋隨住個年紀啊、工作經驗啊、人生嘅經歷啊，都開始咧，我對呢樣嘢又有啲嘅唔同嘅睇法啦。以前我睇嗰啲嘅呢啲嘅超人咧，點樣打低壞人啦，而家咧我就更加留意到一樣嘢咧，反而係乜嘢咧？就係英雄其實咧都係會有失敗、挫敗嘅時候啦。好似蜘蛛俠有機會咧，佢都係嗰下救唔到人啦，自己又受傷啦，咁可能失去咗重要嘅人添啦。超人雖然強大，但係都有弱點，係咪？咁都會有受傷有無能為力嘅時候嘅。佢哋其實唔係因為永遠唔會跌低嗰種狀況先至叫做英雄。佢哋之所以叫做英雄咧，我就覺得係因為佢哋跌低咗之後，仍然有嗰種嘅能力、嗰種嘅動力咧，同埋願意咧再企翻起身。其實失敗都唔係一種我哋叫做故事裏邊嘅終結，係咪？我哋平時咧都講成功好容易咧都係睇到人哋嘅結果啦。譬如一個人嘅升職，咁有去見到佢今日嗰個嘅坐嘅位置啦。事業嘅成功啦，又或者有啲人嘅創業啦，可能會賺到好多錢啦，可以好大嘅做到好大嘅生意啊，又或者有一啲可能好辛苦地但係又好滿足地咧，又完成咗一啲大嘅 project 啦。咁我哋見呢啲嘢咧，我哋都睇到佢哋嗰個嘅結果係咪？咁當然大家都會好明白，其實佢之前嘅過程，其實我哋真係唔知道。因為可能佢曾經亦都轉過好多嘅方向，挫敗過好多次，又或者俾人鬧過好多次，係咪？甚至咧真係廢寢忘餐，要捱好多晚嘅通宵。好多時候其實成功睇嚟都唔係一條直線嚟嘅，佢更加似係一條有好多嘅分岔路啦，好多死胡同啦，同埋咧。可能好多次咧都要重新再揾方向啦，重新出發，重嚟嘅好多時候係咪？以前咧都有個好經典嘅比喻咧，就係大家都可能聽過呢個故事啊，就係愛迪生佢發明嘅電燈泡係咪？咁都唔係一次嘅成功，睇翻咧，好多故事裏邊講咧，佢原來咧係試過起碼都有1萬次嘅，1萬次唔成功，有啲人會潑佢冷水，亦都有啲人咧，好朋友啊勸佢你不如放棄啦。咁但係佢嘅回應，大家可能都聽過，佢卻係話已經我試過1萬次，
唔成功，而似乎我距離成功就更加快啦，更加近啦。有時咧都好似我哋煮餸咁，唔知你煮唔煮餸嘅咧？咁啊，煮餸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叫做經歷嘅挫敗，然後你當中咧佢會學識好多嘢。咁啊，譬如你可能今次落鹽唔知落幾多，都係落得好多啦，或者咧個火太猛啊燶咗啦，等等係咪啊？咁啊，其實每一次你煮完之後，佢會反思啦，又會唔會因為咁又會知道咗好多嘢啦？咁啊，以後亦都知道點樣可以更加煮得更加美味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今日咧大家都可以睇YouTube 都可以睇到好多即係教你點樣煮，係咪？咁啊嗱，當然呢一個過程裏邊咧，無論你挫敗幾多次啦，都唔係一個叫做原地踏步嘅，其實都係一種進步。嗱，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就咁講，唔係原地踏步嘅，其實係一種進步。但問題係，我哋究竟好多時候咧，唔係接受唔到失敗，而係接受唔到自己失敗。因為咁樣失敗咧，就開始懷疑自己嘅。咁啊，係咪我自己根本就唔得啦？係咪其他人一早就已經行得好前咧？我真係好落後啊！係咪我自己再試都冇用噶啦？我放棄啦。咁亦都係因為咁咧，好自然咧就會產生咗一種嘅恐懼。咁啊，如果產生恐懼咧，又會出現咩問題咧？就好似有一本書啦，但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啊？或者咧，我講完你都可以去買呢本書嚟睇嘅，就叫《與逆境同行》啦。咁其實咧係約翰麥斯威爾，即係 John Maxwell 呢位作家啦，咁嚟到去佢寫咗呢本書。咁佢本身咧係一位領導學嘅專家啦，亦都係演說家。咁佢有好多個暢銷嘅書籍嘅。咁佢喺佢嘅書裏邊咧，就提出咗一樣嘢，我哋覺得係好好好提醒我哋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係因為失敗咧，就產生咗恐懼，而我哋好容易咧就因為呢個恐懼又跌落咗一個咁嘅循環裏邊啊。所謂嘅循環咧，佢講緊就係話因為恐懼，而我哋就會出現一種情況咧，就係不作為。即係不作為咩意思咧？就佢有提到咧，就係包括咗咧，就係徹底咁樣躺平啦，或者咧對好多事情咧，我哋開始就拖拖拉拉啦，即係喺度拖延啦。咁咧甚至咧係一種冇咗目標啊！冇咗目標又會點啊？即係其實裏邊咧好多時候就會出現咧，就係會自憐啦，咁啊揾藉口啦，咁啊亦都有時咧就錯用咗佢嘅力量啊，佢嘅失去咗個成個焦點，最後亦都有一種咧就係叫無望感即係完全咧佢冇晒希望，佢覺得佢嘅人生咧就已經係畫上句號。佢亦都提出咗我哋要打破呢啲恐懼同埋即係所謂嘅恐懼循環咧。咁其實點樣做咧？佢話咧就唔好成日都諗住我要有晒動力咧，或者我唔知點樣儲到動力咧，我就去做啦咁樣。咁反而佢調翻轉咧，就話咧，當你即係面對咁嘅處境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先要去做，唔好理個動力，因為佢認為咧行動咧就會激發到嗰種嘅感受出嚟嘅。即係佢認為咧就係等你開始做咗之後咧，動力就會慢慢就會加增俾你，而亦都因為咁咧，你先至會容易去持續落去嘅。咁我都好認同嘅，因為譬如話想去跑步，你話要唞足精神，又或者咧我要有時間，咁咧等我咧就可以有個心情。其實如果要等到咁咧，就應該咧等到天荒地老咧都未等到嘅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倒不如就去開始跑下先。咁啊點跑啊？有啲人咪開始用慢跑咯，可能喺度原地踏步跑啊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動力嚟嘅。咁但係一定要持之以恆咯，係咪？哈佛大學心理學家Jeremy Bruner 就咁樣講啦。嗱，你更有可能咧就係透過行動去感受，而唔係透過感受去行動啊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就覺得與其我哋活喺一個咁樣嘅恐懼嘅循環咧，我哋就真係就學下好似 John Maxwell 咁提到，我哋真係要用行動開始先，咁樣做咗咧就會更加有一個嘅
新嘅體見、新嘅體會啦。如果今日你淨係啱啱處於一段失敗嘅當中呢，我諗或者咁樣，可能你而家停滯咗，但未必係你人生嘅結論嚟嘅，又可能只係因為一個需要重新整理嘅階段，你又未必要一次過去解決所有問題，因為現實地我哋亦都冇可能一次過解決到所有問題，亦都唔係所有問題都可以解決晒。咁有啲咩可以做呢？咁其實呢，我哋都有啲嘢可以做，譬如話寫一段文字啦，打個電話俾你好耐冇同佢聯絡嘅朋友啦，或者重新開始一件呢你以為呢已經太遲嘅事啦。咁唔好等到呢完全冇咗恐懼先至去做呢，其實根本就唔會出現嘅。蜘蛛俠同埋超人嘅真正俾到我哋嘅嘢呢，我哋可能唔係講你要變得幾無敵，而係提醒咗我哋能力係有限嘅，不過都可以承擔責任。受過傷都可以選擇再出發嘅。身處好混亂特別呢個世代呢，都唔使擔心。最緊要呢就係可以先行出去，因為行出去你先見到未來。未見到終點都可以繼續向前嘅。多謝你今日收聽我呢一集啦。與失敗同行。如果你覺得呢一集嘅內容對你都有啟發，歡迎呢都分享俾你身邊正佢面對緊困難啦，或者好多猶豫緊啦，或者呢佢需要重新出發嘅朋友。記住啦，失敗呢就唔等於終點嚟嘅，有時佢只係提醒你換個方法，換思維，再行一步，咁就唔同噶啦。希望你都能夠將失敗變成成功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